今日咧又同朋友過嚟呢個嘉里酒店大灣餐廳食自助餐，今次食晚餐，睇下同佢晏晝有咩分別。咁啊，甜品呢就都係咁上下，不過就多咗啲生果呢，就比較好啊！你睇下個景幾舒服呢，就係中意呢一點，所以再嚟雪糕又係佢自製嘅意大利嘅，今次就多咗一個好似文華咁樣整 pancake。啊，唔係文華，係君悅酒店先啱，整呢個橙酒 pancake。咁其他嘅甜品大致上呢，就多過下晝少少，應該都係咁上下，都好食。雖然呢，佢就比較夾涉喺黃埔站出嚟，但係呢，佢入座率都幾高喎，起碼有80%啊。咁今次呢，佢都係做返意大利主題啦，就一樣都係咁嘅食物。不過呢，佢就多咗呢一個魚子醬啦，不得了啊！成盒咁俾你加落個 pancake 度，都幾新款喎，幾好食啊！我第一次喺自助餐見到，所以都覺得啊唔錯。跟住呢，佢就幾種 Parma ham 啦，各式各樣，又有啲 cheese 咁樣啊，同埋呢，佢今次呢係多咗有白酒同紅酒。同埋呢，就有另外嘅飲品多咗幾款，同下晝係唔同嘅。咁如果中意飲酒嘅人士呢，即係可以嚟啦。佢仲有啤酒啊，都係唔使錢嘅。咁即係可以飲多幾杯啦。今次呢，咁啊，佢個凍盤啦、沙律呢，同下晝大致一樣嘅。咁呢，就壽司同埋呢一個魚生呢，就都有，但係呢，就中規中矩，我覺得唔係太理想。跟住呢，就呢一個蟹腳同埋龍蝦，龍蝦呢，就下晝冇嘅，但係我覺得佢都係唔太新鮮，蟹腳都普通，係得個蝦好啲。反而佢中式呢部分呢，我就覺得幾好喎。佢有呢個蒸龍躉啦，又有小籠包啊，又有燉湯。呢個麵呢都淥得唔錯啦，啲麵都幾爽，同埋啲配料就普普通通啦，都係有蝦，都可以接受呢樣就。呢啲咧都係咖喱啦，次次自助餐都有。今次咧就有呢個啦，應該係上海定北京我都唔知。咁啊，將啲五花腩咧就夾落個包度，好食啊呢個。不過我怕肥，搣咗嚿肥肉先。咁啊，加埋呢啲配菜咧，爽爽口口咁，幾好味。熱葷就有呢幾樣，呢個米咧應該我估佢係意大利米，兩邊尖嘅。咁啊，跟住就個羊嘅都好食。樣樣都唔錯，我都試咗少少，係可以嘅。湯就有2種啦，跟住呢，就到呢個燒牛肉啦。個燒牛肉呢，佢就分2個牛肉，2個都 OK 嘅。細卷嗰個呢就更加腍，叫佢切到，如果生嘅話，又係叫佢辣一辣啦，可以。同埋嗰啲配菜呢，佢個甜番薯呢，我就覺得幾好食。咧就西式嘅熱葷啦，嗰條魚唔錯。咁啊，其他嘅牛肉啊，同埋羊肉啦，或者同埋呢一個燒豬都好食。
跟住佢仲有一啲意大利即刻整嘅麵啊，落啲芝士嗰度呢，有蟹肉嘅。咁啊，跟住呢就有啲炸嘅意大利飯啦。我又試咗喎，幾好食喎。仲有啲 pizza， 好好食啦，冇咁大個胃啦，食唔落啦。各色其色，哇！影返幅靚相先，幾靚個景。